好啦，你而家听紧嘅系正向分析九宗罪啊，咁希望大家帮下手啦，点赞、订阅同分享啦。嗱，依家讲下即系公屋讨论区 Facebook 嘅群组嘅一单消息啊，封面呢个消息就系有个女大学生就发咗个贴，佢就话咧自己家境唔算好，一家四口咧轮公屋六年都未获编配，咁咧。自己佢就話自己啦嚇，好想快啲有錢咧，就自己搬出去。咁咧呢個大學生咧就出咗個貼文，就話今年大學畢業啦，準備投身社會，已經揾到一份人工唔錯嘅幾好嘅工。不過咧嗱，佢有個考量，就係考慮啲家人輪候緊公屋。咁家人輪候公屋，佢哋揾嘢做，揾咩做呢？呢個大學生自爆就係揾啲可以現金出糧嘅工咯。啊，點解要搞到咁啊？即係香港人點解要搞到咁樣啊？就係你一開始本身呢個公屋申請咧，老實人咧如實報曬所有嘢上去啊，如實去揾份工嘅人咧，就申請唔到嘅啊。本來我想講咧，講粗口啲，申唔 L 請到嘅啊。嗱，而家好啦，有份幾好嘅工，佢結果唔去。咁即係如果你喺大公司做，人哋你同人哋講，喂，可唔可以出少啲糧俾我申請緊公屋？你乜人哋採你都生芒果啦，係嘛？即係仲有，喂，可唔可以出現金啊？咁樣，而你老母咩現金？大公司點出現金啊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呢個阿姐咧，佢就話：，唉，為咗屋企入息唔超額咧。而家就面临两难局面，咁咧就话你有咩来生唔做香港人？我睇到呢句咧就火都嚟嘅，点解？点解我话火都嚟咧？点解我睇到火都嚟？你老尾你好捻彩系香港人啫，对唔住，我唔想讲粗口闹人，不过真系你好捻彩系香港人啫，你有得申请公屋啫，你喺世界其他地方有啲咁嘅嘢做得到嘅咩？啊？可以啊，即系一家四口轮公屋吓、啊。其实其他嗰啲地方唔系咁样啊。即系如果你一家四口嘅话，即系你轮公屋轮六年啊。即系其实你觉得系喂香港人欠 Q 咗你噶，一定要六年先系俾间公屋你噶吓、啊。喂，我睇到呢一样嘢，我真系好 Q 嬲，即系对唔住个嗱。虽然咧嗱、啊，我就唔系。長時間在香港的，即我都要講，我不是長時間在香港，但是有沒有搞 L 錯啊？嚇，有沒有搞 L 錯、啊？你看看而家就係、是、嗱，咁 Freddie Wong 就公司都要報税，咁但係所以嗱有人出現金啦，咁收缺糧就所以唔現金出糧咧就唔做咯。嗱，咁 Wing Hong Lau 咧就話保安好多出現金，揾議員搞咪快咯咁樣。嗱，咁。Sophia Leung 就話：老實講，家庭申請排咗六年，可能差唔多有屋。如果我係佢，都會做住 part time 先，上咗公屋先算。但你冇理由出嚟講話咩來生不做香港人。好彩有，好彩香港有公屋咋，其他地方冇咁 L 著數嘅嘢噶。即我講個事實啦，其他地方邊有咁著數嘅嘢嘅啫？你可以嚴格嚟講，犧牲自己。一段好長嘅時間、啊、去申請呢一樣嘢，因為呢樣嘢太 Q 著數，即係我講個事實啫啊嗱。咁 Dosa 咧就好火都嚟啦，仲火嚟火都嚟過我啊！快啲死咗再投胎輪迴咯咁樣嗱、啊。小鏈廚房就係公屋係長者優先，咁亦都係咁嗱。政棍分類員咧就話，但係都係個政策衰。你後屘你根本就設計到套嘢出嚟咧，根本。是要呃嗰啲人先容易啲上楼嘅，个事实就系咁样，系咪先？好啦，嗱咁非系人类命运共同体就是黄友口吻开始做嘢带风向，我唔知道嗱你系嗱非系人类命运共同体，我唔知道你咪讲我定系讲个阿姐，但系佢一讲你老尾来生不做香港人，点样来生不做香港人？如果你而家嗱呢一世做香港人，你有得轮公屋嘅，咁你下世唔做香港人，你冇公屋轮噶咯。是没有公屋轮好过有公屋轮，但你的意思是
嗱，咁 Anthony Jim 就唔知點解新香港人可以好快上樓，佢哋嗰個環境特別差嘅，通常有啲係啊，有啲係環境特別差嘅，佢哋比較容易啲上樓嘅，所以係嗱，咁Coco 就話辛辛苦苦供你讀完大學向下流，我就係唔明咯。你嗱，其實一個培養一個大學生咧，個社會都付出好 Q 多資源嘅，結果。即是你做一个大学生找到份好工，竟然呢就是因为要间公屋就决定呢就是现金出粮的工。咁呢找到一份人工不错的好工都不去做。啊。嗱咁 ,Elson Luke 也都多谢返你的支持啊。嗱咁 Sylvia 呢就是香港有得轮公屋以后，嗱其实咁讲，即是佢轮公屋我唔觉得有错。但是佢如果喺度，即其实某程度上佢已经系俾好多人幸福噶啦。佢其实差唔多轮到间楼，轮咗六年。咁你冇理由咧，就系、是、一定要两样嘢都要赢晒嘅，即又要份好工，跟住咧又要间公屋嘅。你有份好工嘅人咧，理论上咧就唔应该住公屋。嗱，我讲个实情嘅啫，你份人工，如果你揾到30,000+嘅。你住乜 Q 嘢公屋啫？啱唔啱啊？系咪啊？如果你揾到30,000嘅，嗱，我唔知佢揾几多钱啦。我估佢可能有30,000。佢话好工，我当佢即系香港30,000算系好人工。如果有三皮嘢人工，差唔多三皮或者，你谂乜 Q 嘢公屋啫？啱唔啱啊？系咪先啊？唔系，而家就系、是、哦，唔系，因为咧，其实原来咧，我现金出粮都20,000+嘅啊。不过咧。我可以唔拿报俾房屋署听啫，或者你明唔明个问题喺边度啊？个问题就系、是、你根本就系俾一大班隐瞒收入嘅人去住公屋，咁呢啲系有问题噶啦，啱唔啱啊？喂，呢啲根本系唔合理嘅嘢。我其实都知道有啲大学生系点啊，佢帮人补习嗰啲收现金咯，有其实啲收入咧过晒。过晒数噶啦，好多人都去申请公屋，其实过 L 晒数，不过现金收入佢唔拿报，佢过晒数噶啦，其实就系咪先啊？佢过晒数，佢但系佢申请公屋，咁点解过晒数嘅人都可以申请公，即系过超晒标嘅人都可以申请公屋啊？啊，或者有啲嘢，我觉得好离谱啊！呢啲嘢系嗱，咁天下第一爷就话。現金出糧咧就莫過於做雞，咁嗱我又唔會咁樣講佢，但係不過即係個問題喺邊度咧？又係你諗下就知道啦。你再翻翻轉頭一諗，妖即係你嗰套嘢咧，根本而家你根本都冇辦法咧，就係、是、防止啲人根本唔合資格都去申請你嘅公屋嘅。仲有點解啲賣夾萬嘅人，其實做夾萬嘅人個個都知啊，而家根本賣得最多夾萬就係公屋嗰啲人，住公屋嗰啲人咧。好 Q 多都要整翻个夹万嘅，点解要整翻个夹万？要挤现钱咯，唔系点解要挤夹万啫？夹万又系挤咩？挤金条啊！好多都系挤现钱噶啦，你老尾啱唔啱啊？嗱，咁收券咧就补习不嬲都收现金，咁但系即系证明咗有啲嘢你就唔会正常上报啦。即系有一班人其实系，如果你正正经经打份工嘅人咧，其实政府咩补贴都冇俾你，但系古古惑惑嘅人咧，政府就俾一大堆补贴你啊！嗱，即系我唔系话所有申请公屋嘅人都系古古惑惑，但系好明显就系有啲古古惑惑嘅人咧，就申请呢啲公屋，就令到一般真系有需要嘅人啊，譬如搵嗰啲10,000+嗰啲人，真系真正有需要嗰啲人啊，佢系要轮好长嘅时间嘅。跟住仲要好啦，佢唔能够着数晒，譬如呢个女大学生咁嘅心态，佢唔能够着数晒，佢已经你老尾已经出嚟讲来生不做香港人，扑你个街咁样嘅可以系个社会系，你话好乸荒谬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咁 Jackie Leung 就话香港有公屋系因为香港政府库房够钱，但如果香港个库房咧就有事咧。到時減公屋資源或者加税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個現實就係你其他嘢唔好嘅時候咧，個經濟唔好嘅時候咧，呢啲支出咧就係一個梗數嚟嘅。而且你而家特區政府嗰啲政策搞出嚟咧，
就係嗰啲支出係會越嚟越多嘅。點解會越嚟越多？你有部分你自己搞出嚟嘅，你搞到市面啲人躺平有著數，即係熬老襯嘅越難，越嚟越難。躺平結果有著數喎，咁躺唔躺平啊？你諗下嚇嗱，咁 Anthony Jim 就話：主持人，你去三跑查下，大把人三四萬一個月都係住喺公屋，房委會咧只要查下地盤入閘記錄咧，就大把人攋嘢。咁嗱，即係咁講，如果佢喺地盤做咧，佢住公屋咧，我都唔覺得有啲咩問題，因為咧點解我咁講咧？一系就饿死，一系就饱死。而家喺地盘做嗰啲人，即系我讲个事实，地盘系有人工加嘅。有时咧多嘢做嗰个月咧系有三四万。嗱，即系 Anthony Jim， 我回应一下你讲嘅嘢。但系有啲工种嘅人咧，已经被外劳取代咗啦。即系 Anthony Jim， 你讲嘅嘢就系、是、啊，即系有啲人已经被外劳取代，咁佢哋。都大镬噶，所以佢哋都佢哋依家迟啲失业嘅合资格噶啦，所以我就话而家你制造本来唔合资格嘅人都变合资格嘅人咯，啊，好啦，嗱咁租销就话酒楼茶记嘅服务员要做散工唔做长工，佢哋已经住公屋噶啦，只系想自由一啲，喜欢去 A 或者去 B， 咁有啲人咧就当然可能系唔系为咗。即係隱藏個收入定點嘅，有啲人唔係咁，有啲人即係佢要個自由度高啲嘅啫。即係我個理解就係、是，但係而家呢個 case 好明顯咧，就係佢係有隱藏收入嘅。點解要現金出糧啫？你老尾，即係你要隱藏收入咯，撲街啱唔啱啊？嗱，咁收券商就話，所以政府使曬啲錢，大家啊冇交嗌，交税嘅人調戲咧又唔會唔信。嗱，咁 Ray War 就話地盤做嘢唔穩定啊，而家係唔穩定噶。其實有一段好長時間都唔穩定噶啦。我記得2018年嘅時候，有個朋友過咗嚟呢度，喺香港做地盤嘅。佢即係同我都係同行啦，不過佢做西 N 展。佢就話而家即係其實講緊都係2018年嘅時候，一係就飽死，一係就餓死嘅嗰陣時已經係。几年都冇改变过，即系一系就饱死，一系就饿死嗰件事咧，我喺节目都讲过好多次嘅，到而家都冇改善噶，都系一系饱死，一系饿死嘅，吓嗱。咁 Eddie Law 就话，地盘工人咧多数都系日薪，保障唔大，就算三四万一个月咧，未必个个月开足工。其实根据工联会佢下边嘅属会嗰啲人嘅讲法咧，就系、是、人工有得加，但系开工严重不足。就係呢啲人點解揦嘢嘅地方啦？而家就係開工嚴重不足，撲街啊！嗱，咁攤發自在就話地盤有啲都要實報，我朋友都申請唔到公屋。其實嗱，即係咁講，實報嘅人咧，即係如實報嗰啲大公司做嗰啲人咧，通常都係申請唔到噶啦。其實正常嚟講，好難申請嘅。講真，你點樣先要申請到咧？屋企多人，即係有幾個可能性。屋企多人，人工低，仲有屋企咧就有需要特別照顧嘅人，呢啲咧就比較容易申請得到嘅。即係你正正經經打份工嘅人，好多都申請唔到啊。其實就係、是、所以我就話個勞動力市場扭曲得好犀利。有啲老闆咧，佢係知道有啲人要申請公屋，佢係出好低嘅人工嘅。其實係咁，有啲老闆係真係咁做個事實就係、是、咁。其實呢啲都係食政府補貼，某程度上係。嗱，咁 Anthony Jim 就話：大把新香港人大陸收地有賠償，大把現金喺國內，又喺國內置業收租，一樣住公屋。我都知道有呢個問題，我喺節目都有講過。其實你唔處理呢個問題，特區政府唔處理呢啲問題，其實咧自己會玩死自己嘅。你起幾 Q 多公屋都唔夠，呢啲嘢我講過好多次噶啦，嚇、啊！嗱，咁 Phoenix PP 就话为咗可以照顾老人家咧，挨咗八年超低薪，有啲情况你冇办法，有啲人又会做呢啲选择，但系点解会咁样做？就系、是、嗱，我都要讲啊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你呢一套公屋制度咧，而家唔系帮啲真正有需要嘅人，真正有需要嘅人要等八年，你睇下 Phoenix PP 讲嘅嘢，佢都等咗八年啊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真正。需要幫的人，
因為有老人家要照顧，仲有其他嘢，要等咁長時間，你就可以即係隱瞞你嘅收入。嗱，跟住嗱，香港人咧揾政府著數咧都係同心協力嘅。呢個貼文一出咗之後咧，啲網民就獻雞啦。咁嗱，你除名咯，除名咪唔會影響屋企人上樓嘅機會咯。嗱，咁本來咧呢個即係獻雞其實冇錯嘅喎，你可以嗱，即係咁講，你屋企四個人啊嘛，一家四口，係咪？你除咗名，你三條友，你申請公屋都會攞得到啫。但唔係，事主佢話點解唔可以除名？所以呢啲人係著數要攞盡嘅人嚟嘅，撲街！我睇到我就好嬲呢個人去做嘅嘢。個事主咧，佢話唔可以除名，因為咧屋企人咧希望咧就係四人家庭博一個四至五人大單位。你老尾，即係你著數係要攞到盡，撲你個街！哇！即係你睇下而家即係其實依個咁嘅呢套咁嘅制度係點咧？即係結果咧。最利好嗰啲人咧，就係乜都想立到盡嗰啲人，諗盡去立到盡，撲你個街嚇！嗱，咁政棍分類員就話，即係話越老實嘅人咧，排公屋排得越耐，即係你越老實，根本咧你真係有需要嘅人咧，你結果咧就係俾投機取巧嘅人咧，就攞咗你嗰個住屋嘅機會。跟住啊，政府佢嘅處理方法就係整色整水，搞啲簡約公屋出嚟。你老尾真係你，即係我睇到呢啲嘢，我係火都嚟，係好嬲。對唔住 ，sorry，very 嬲 ，very 嬲。因為佢而家點解唔肯除名？其實睇到就係、是、話我要大單位嚇。咁、啊、仲有就係、是。你三人單位會細好多，所以屋企人咧就唔會答應除名呢一樣嘢。你老尾即係其實原來為咗間公屋可以去到咁 L 盡嘅啲人係嚇，即係 Coco 就話絕啊，屙尿都隔過渣。你話呢啲人上到位嘅話會點咧？即係喺個社會度，呢啲人佢話佢有份喺大公司有份好嘅工，如果佢呢啲人上到位會點咧？咪攣到其他人盡 L 曬咯，又係。吓、啊、嗱，咁收圈咧就话香港政府钱就系俾人呃，唔呃就笨。啊，你老尾咁 Q 样啊，原来吓、啊，你睇下即系呢啲，我谂下即系有冇搞 L 错啊？即系呢啲系吓。好啦 ，Phoenix PP 就话有啲新移民可以办可怜，可以未住够七年咧就上楼，之后咧仲可以四围拗着数吓，用埋啲持续进修基金学唱歌发明星梦。咪呢啲公帑咪咁冇咗咯，系咪先？嗱，即系讲真，我睇到呢啲嘢，我真系嬲到不得了。跟住咧，有人建议嗰个事主可以考虑主动要求公司减薪几年，等屋企人上楼之后先再调整。如果我老板，我系老板嘅话，或者我负责呢啲嘢，我唔捻请佢噶啦，老老实实。即系呢啲人咧，你。摆佢入公司咧，捉米缸，捉老鼠入米缸嘅啫。呢啲系我操钱嘅睇法啦。你有咩 sorry？ 我真系睇到呢单嘢，我系嬲到不得了。即系竟然可以个社会变到咁 L 荒谬，而你系冇谂办法去处理嘅，其实系冇谂方法去处理。个个都觉得难，处理唔到噶啦，好 Q 难噶。而家仲有政棍当道，根本咧你系冇办法处理。点解冇办法处理？因为啲人要政棍嘅选票，啊，啲人亦都要，即系讲真啦，要 show 啲政绩啊，嗰啲咁嘅嘢出嚟。对唔住，我系非常嬲嘅，有啲嘢真系我睇到系嬲到不得了，吓，嗱，算啦，嗱，我讲到呢度，其实都差唔多啦。嗱，头先有个网友就留咗言嘅，嗱，佢又牙牙乌讲啊，呢个系。日日去地盤，地盤唔計科文，十個有七個操北腔廣東話，人哋有曬同鄉會，未嚟到香港咧已經排定隊入行兼攞公屋。其實呢啲嘢我都知道，其實就係、是，但係
嗱呢啲我唔會歧視佢哋，即係我一定要講，同埋你多啲內地人嚟做，我唔覺得即係好大問題。但係你老尾而家嗱，我唔好意思啊，我唔真係唔想講啊，但係而家成套嘢搞到咧就散散地啦，尤其是而家個庫房咧已經開始越嚟越多問題，啲赤字財赤越嚟越勁，呢啲問題你冇可能唔處理嘅，其實係。嗱咁 ，Cat Cammy Cat Chan 又话：，哇，谂到咁尽，佢仲有面讲出嚟，系就系咁样样吓。嗱，丁丁就话系政棍要人输票，我搞噶啦，错咗啦，我今日好眼瞓啊，我而家其实因为呢度已经三点几啦。嗱，算啦，我讲到呢度啦，即系有时我真系好嬲，睇到呢单嘢，点解专登都系要讲？因为成件事荒谬到极点，根本就系、是、即系好老实讲，你即系。为了间屋可以做咁多嘢，跟住咧仲话哦，而家咁困难啊，两难。其实嗰、那个抉择咁困难咧，就系你要舐到尽。你要舐到尽咧，你有咁困难嘅情况咧，自己将自己摆喺个咁困难嘅情况嗰度。喂，如果我喺佢嘅情况，我就唔 Q 你，我就去一间公司度打工吓、啊，即系打，即系我唔会考虑公屋噶啦。如果系我自己就。一定是純粹只是拼搏的。你到尾现在你结果这套东西制造出来是惩罚老实人的。你到尾整套东西是。对不住啊，即是歪车歪车歪样，他讲得啱的。他就说自私的心是人人皆有，不过私心贪婪是多是少，有没有伤害人的。嗱，我的看法就是这样，你如果合资格的申请的人呢，我不会觉得有问题的。但是很明显他讲出来，这个人讲出来的东西根本就是他是隐瞒收入的。而事实上有很多人是合规地去申请的。譬如一家四口有两个细路，跟着上面又有高堂这样，跟着一起去申请的。那些人可能得一两份收入，加上所有收入不超标的，跟着那个资产又不超标的，他们那些人申请，我觉得你应该俾佢哋先，系咪？但有好多喺嗰啲咁嘅情况嘅人都等好多年嘅，系咪先？嗱，咁收缺咧就系躺平，唔系点会出现？其实嗱，我就觉得如果你套制度不断制造躺平嘅人咧，个社会冇经济动力啊，都系死嘅咋，到最后系嗱，算啦，我讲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嗱，多谢大家嘅支持吓。咁啊，听朝晨芒第一线再见，系咁先，拜拜。Thank you.